好啦，我哋接聽聽眾電話，有阿港生嘅，早晨。早晨，港生，港生。早晨，幾位客席主持同埋幾位當值主持，全世界嘅人都身體健康啦，預祝聖誕快樂添啊！預祝聖誕快樂。爭取時間，我今日咧關於個施政報告或者近日有好多嘢咧，我見有啲司長啊或者各樣嗰啲咁嘅一提咧，咩司法程序啊，成日講住呢樣嘢。首先我要指出第一點咧，希望大家多加留意啦，就係我哋即管睇一睇嗰個刑事訴訟法典啊，唔係刑法典啊，刑事訴訟法典咧，第76條第3款。嗱，邊啲人係唔應該討論？記者、學者、評論員，任何人都討論得件案件嘅。只不過咧，掂過啲 file，譬如何院長嗰啲人唔適宜講啊，或者承辦檢察官啊，或者當事利害關係。所以咧，有時唔好用呢一套咧，就話入咗司法程序，呢個唔係理由嚟㗎。因為呢度係法律係規範咗嘅，刑事訴訟法典第76條第3款，所以我呢度咧，我忍咗好耐，我要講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就講翻施政報告嗰度先啦。我都希望咧，譬如新澳門學社嗰幾位議員啊、高議員嗰啲平時為我哋做嘢嗰啲，希望佢哋咧就注視下一點啦，就係關於譬如巨富花園同善豐之間呢，就巨富花園係比善豐嚴重，其實兩者都嚴重嘅，不過邊個嚴重啲？點解巨富花園要咁樣話幾多日、幾多40日、45日唔知咩要清拆？點解唔嚴？係咪真係就係淨係單因為僭建引致到咁樣呢？點解唔驗埋呢？石屎啊、地基啊各樣嗰啲嘢一定要驗咗先好拆，若果唔係即時毀滅證據。喺法律上已經冇效啦，到時已經拆咗，你哋講乜都得㗎。OK， 桃花江嗰度亦都希望公佈出嚟，究竟係咪合法嘅，定係和平佔有係乜嘢？究竟係咪咩呢？文件係真確性喺邊度？好啦，關於譚伯源司長呢，佢個10個墓地嘅出嚟講話冇追殺，關於歐寶蓮投訴人嗰度呢，我有好大嘅質疑。佢話如果係要追殺，2年前已經追殺咗啦，2年幾前成3年件事，當然唔會呢。你如果當時追殺，咪即係擺明。點解啊？而家當檢察院宣佈咗有嫌犯啊，由何超明院長講出嚟有嫌犯，而你即時你朱偉幹都會要2萬幾個公務員，甚至乎連梁啟賢啊嗰啲咁都要簽㗎。你為咩事？你要提醒翻嘅話唔講得，或者唔可以影印嘢出嚟，你咪俾份嘢嘅通知佢咪得咯？咁如果係咁，你係咪個條例都要再通知啊？係咪要簽幾萬個名先得？係咪條法例都要有人簽？點解單就係呢條呢？就話唔準講，因為出現咗巨富啊嘛，亦都出現咗10個墓地有嫌犯啊嘛，引致到咪做呢個呢？我嚟揞住你啲口唔準講嘢，講嘢炒魷魚有份。好啦，加上一樣嘢，傳媒呢，中文嘅傳媒報章或者電台、電視台咩呢？我都好奇怪，句號報同埋嗰個澳門今日。澳門今日2版句號報又係全部頭版清楚個投訴人寫晒啲嘢點樣，點解？完全隻字不提呢。依家已經有好多法律界人士，就算係 PSD 啊，澳門嘅 PSD 已經葡國國際化咗啦，已經係人個個都討論緊啦。葡國又有第啲地方，點解我哋澳門報章仲要隱瞞嗰啲嘢唔講出嚟？討論啲乜嘢啊？討論啲乜嘢啊？佢澳門今日啊，直情將成個故事講出嚟，關於10個墓地，就算句號報都有，但係呢，我哋隻字都冇提。但係有時我見到呢電台呢，譬如澳門今日講咗啲咩呢？啊，葡文報章有一份講啲咩？但係呢度冇提過。仲有喎，因為你個澳門今日有啲嘢呢，你睇完之後呢，佢話你哋有冇建議？你即管俾個建議，竟然間有人仲喺度呢，寫啲咩歐寶蓮可能係假律師啊，唔知咩，點知人哋引證咗個事實，而家已經去咗司法程序理由。嗰個人已經俾人告咗啦，因為誹謗兼係嚴重傷，而佢猛喺度道歉，人哋都唔接受。因為呢啲嘢你話幾嚴重，但係冇人報出嚟喎。好啦，再講嘅就係嗰個立法會啊，好似我哋成日要求直播，劉卓華或者考慮啊，唔知點啊。你哋阿媽而家最近睇到，連人哋想影下嘢都唔得啦，話啲記者多，連呢啲都刪除埋。啲小組咧有咩秘密啊？點解唔可以俾人影㗎？點解唔播得出嚟要刪嗰啲咩？嗱，呢啲咁嘅嘢咧，黑暗得好緊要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你啊就算你而家到啦星期一啦，下個星期一、星期二啊，劉士堯司長啊，輪到佢啊，我淨係想嗰啲議員希望問聲佢，點解你問咗廉記話入咗偵查程序，你仲批機場嗰度？首先第一點，第二點佢清楚講明話問得多次，但係廉政公署當晚唔食飯都即刻覆佢啊，只係問過一次，有證問咗邊度？佢夠膽死再第二次駁嘴話問得
2次，但係廉記冇答佢，呢啲係邊個？邊個落咗做緊啲乜嘢？究竟？當然呢個社會上面都有好多疑問咧，咁希望咧一啲司長去解答嘅。冇錯啦，嗱，林志文兄有一樣嘢咧，講真啦，澳門街如果你係一個公道嘅，希望何院長咧呢件事咧快快脆脆，因為點解咧？講到話追唔追殺啊，3個月之內俾人燉2次啊，大佬。咁政府嘅效率啦，同埋市民社會追求一個公道咧，當然大家都係想係林志文兄，我想指埋呢一點咧，就係點樣咧？盡快啦。OK。就係咁樣，澳門而家政府話咧要吸納啲人才咧，葡文啊、中文各樣，好簡單講一樣嘢啫嘛。而家呢個投訴人口暴連5、6種語言啊，而且係讀書畢業有埋律師牌兼葡文、英文、國語、中文全部流利寫得睇得乜都得。點解呢啲反而會遭遇到咁呢？一講個事實出嚟即刻領嘢，而冇得解釋喎。好啦，OK，好啦，多謝你嘅電話先。都係公道自在人心啦嚇。係啦。咁啊，對於即係政府方面啦，我哋經常講啊，有啲事咧，即係要面對啊，快啲去面對咗佢啦。咁啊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，俾人感覺拖住一條尾巴，唔知大定細啦，一條尾巴咁啊，拖住對政府其實咧個形象聲譽係有影響嘅。係啊，通常就話你即係就算救火度啦，呢個仲細火嗰時去救啊嘛，你大火嗰時你先救就好難救噶啦。即係用翻股票嘅術語就係止蝕啊嘛，你都蝕硬噶啦，不然就蝕少啲，就盡快斬纜算啦。所以好多時我哋政府嗰啲咁嘅舉措咧，就係話咧，即係話佢即以為以不變應萬變啦。咁呢個可能係其中一種方法，但係問題就係話有啲嘢真係要出嚟澄清。即係你唔變，人哋變緊嘅。係啊。咁又話已經案件有檢察院方面又有疑犯啦，係啦，嫌犯啦嚇，咁啊幾時去再進一步有個司法程序？係啦，即係話俾大家知告定唔告咧？係嘛？既然有嫌犯，咁究竟係實行個司法程序，還是係其實冇事嘅？咁亦都公佈個案情，還啲嫌犯嘅一個公道啊！我諗個法院嘅即係一啲嘅唔係法院，即係司法機關方面嘅呢個工作速度咧，要再進一步加快一啲啦咁啊！繼續接聽。